同大家介紹一個炮裝3房1台單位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參觀下先。首先我哋從門口位嗰度啦，咁有個鏡嘅位置啦，咁呢度有對流窗啦、飯廳，咁啊擺咗啲家私，就可以睇到嘅狀況。入嚟廚房區先。咁啊，廚房區見到啦 U 型嘅設計啦，咁啊有窗，咁啊5臟俱全㗎啦。咁啊客廳、飯廳啦，空間咁就算 OK。咁啊嚟到呢度再望下景觀啦。咁值得一提咧，呢度就遠眺到去獅子山東南嘅景觀㗎啦。跟住我哋入睡房區望下。咁睡房邊入有3間房，2個洗手間嘅。咁啊第一間房啦，落地窗採光度十足啦。浴室有窗，咁啊有洗衣機擺喺呢度㗎啦。咁啊，第二間睡房啦，同第一間睡房面積差唔多。最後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望下，咁見到就係用緊浴缸有窗嘅。咁啊，呢度仲有個工作平台，咁啊落地窗採光度非常之十足㗎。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想預約參觀睇樓就聯絡我中原地產表新新，拜拜。